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講嗰個小知識咧，係呢個指標嘅底背馳問題啊。底背馳咧有可能咧係短暫嘅反彈，或者係短期嘅見底。咁然之後再睇佢個演變如何。咁有機會由短期咧就變成中期或者長期見底都唔定噶嚇。例如近日嘅恒生指數咧，喺一片咧睇淡嘅情況底下咧，佢靜雞雞咧就做咗一個小型個低背馳嘅。例如3月4號咧最低係做24958，而3月跟住有2日嘅反彈之後咧，又再創新低。咁呢支創新低咧，佢就冇插落去噶咯。佢就做咗24906嘅低位出嚟。咁即係話3月4號同埋呢個3月9號呢兩個小低位咧，就變成一個背馳嘅問題啦。因為3月9號咧係創呢個新低，而呢個 RSI 咧就唔創新低噶嚇。咁喺3月4號呢一日咧，佢個 RSI 咧最低係做到都低過30嘅，即係極度超賣，極度超賣。咁然之後佢彈完之後再創新低嘅時候咧，呢個3月9號咧佢嘅 RSI 咧就去到36嘅啫，就冇再創新低啦。咁呢種現象咧就叫做底部出現呢個背馳嘅現象。根據指標嘅原理咧，係告訴我哋咧呢個有機會係一個底部。或者係中期嘅底部，或者係長期嘅底部都得嘅喎。咁就睇後期嘅表現啦。我哋睇翻恒生指數，佢之前嘅結構咧，就係一個頭肩頂嘅，係一個頭肩頂嘅。咁其後佢破咗線之後咧，就開始向下落，就落到24958，就開始出現反彈。但係呢個量度目標咧，係達唔到嗰個頭肩頂嘅量度目標嘅。我度俾大家睇下。佢跌嘅幅度有咁多啦，咁再度落去嘅對等下，對等佢嘅基本要求咧係1:1嘅。咁呢個度位咧係24534㗎。24534呢個目標咧，我哋一早喺呢個1月尾咧嗰個每周錦囊咧已經同大家講咗啦。呢個同埋之前嘅小知識咧，亦都有講呢個頭肩頂嘅理論嘅知識，而大家應該學咗㗎啦。咁呢個24534咧，係咪一定到呢個位就回升咧？咁唔係嘅。咁佢呢個最基本嘅目標啫。咁有陣時會低過佢都得嘅。咁有冇可能唔到啊？亦都有可能㗎。有時個度位咧喺強勢市情況底下嘅調整咧，即係強勢市嘅調整就0.618嘅啫，就唔使去到24534呢啲位嘅。但係嗰啲係一個強勢市。咁而家有呢個打仗嘅問題出現咧，會令到石油咧就呢個有波動，咪石油會貴，咁會繼而咧就會令到呢個通脹嘅問題出嚟啦。咁即係個負面程度咧都好高嘅。咁所以嚟講咧就應該頭肩頂嘅威力去到0.618咧，呢個機會咧就比較微啦。咁至少都係應該去到24534呢啲咁嘅水平，或者更低都唔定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底背馳做出嚟嘅反彈咧，係咪究竟彈到邊咧？咁我相信咧呢個只係頭肩頂嘅後抽嘅機會高噶。即係頭肩頂嘅後有個跌穿咗之後有個後抽噶嘛。咁後抽嘅阻力位咧大概係呢個26000呢個700點咁上下噶，26700點咁上下噶，呢個就個後抽位嚟嘅。咁所以嚟講咧就我哋覺得咧可能後抽完之後再破新再破底嘅，即係話意思就話咧後市再跌穿呢個24906嘅機會咧相當高㗎，係高過60%以上㗎嚇。咁如果咁嘅結構咧，買貨嘅朋友咧只可以做短炒啦嚇。咁去到26000樓上咧，就隨時預備要見唔好咧就要走人咯嚇。咁所以而家個市況咧，根據圖表上邊嘅結構咧，其實係唔係好明朗嘅，好難你做貨都好難做嘅。即係究竟買上去咧搏短暫嘅反彈咧，定係唔買咧？等佢再創新低咧，咁係撲朔迷離嘅，係比較難玩嘅。咁我哋嘅策略咧喺每週錦囊講咗噶啦，為咗就 short put 噶啦，short 低啲嘅，
咁你 short put 你港交所 short 到320、330都有10幾蚊收㗎，都唔錯㗎。買現貨就手袋咧嚇 short put 低位買現貨啦，好過完全唔做嘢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小知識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大家聽咗可能一嚿雲，唔緊要，聽多兩次，聽多兩次聽多兩次就得㗎啦。如果唔明咧，就 WhatsApp 我啦，WhatsApp 我問啦。我嘅 WhatsApp 係98408198，我嘅 WhatsApp 係香港電話98408198，拜拜。